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家有喜事嘅 channel，我係阿威。咁今一期咧，華發官山水咧係迎嚟兩個好消息嘅。第一個咧就係佢一個佣金咧，已經係升咗好多啦。喺呢邊咧，阿威咧可以同大家講翻啦。咁我哋而家咧係可以回贈到俾大家咧4萬蚊一個回贈嘅。咁包括全個屋苑啦，華發官山水邊一棟咧，我哋都係可以回到4萬蚊俾到大家嘅。咁同時第二個咧就係佢華發官山水咧，佢而家個車位咧已經係平咗落嚟㗎啦。你4999蚊咧，你就有一個車位；9999咧，你係有2個車位嘅。如果有啲家庭多車嘅情況下咧，你2個車位咧，你基本上咧都係冇問題㗎啦。都係可以輕鬆攞低嘅，同時包含咧呢一個車位咧，我哋亦都係可以送到俾大家噶啦。咁阿威喺呢邊覺得咧，其實一個車位已經係足夠用噶啦。咁我哋今期咧又係同大家去復盤翻我哋身後呢7棟嘅。咁7棟咧喺開盤到而家咧，都係一直性價比最高啦。基本上咧，你50萬、60零萬咧，你就可以入手得到啦，上車得到啦。但係呢一棟咧，佢就係唔帶裝修嘅。咁如果話大家唔知道點裝修情況下咧，亦都可以揾翻阿威嘅。阿威咧都係有裝修公司嘅。你翻到嚟，我帶大家去1對1去揀翻你中意一個裝修材料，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同時咧，我哋7棟嘅位置咧，佢就係位於我哋華發官山水最入邊一個位置啦。佢一個私隱性咧，亦都係最高嘅一個位置。基本上咧係單獨最後嘅一棟啊。咁我哋嗰邊嘅位置咧，佢就屬於我哋一個籃球場嘅位置啦。包括喺籃球場對面咧，都係會有一個專門嘅一個行山路線嘅。如果話大家想翻上去山睇睇嘅話，嗰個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喺上去睇翻我哋今日所睇嘅戶型之前咧，記得幫翻阿威點翻個 like 啦。講下一期阿威嘅視頻咧，大家一定就唔會錯過啦。咁現在咧，我哋就上去睇睇我哋今日所睇嘅戶型究竟係如何嘅。Hello，大家好，咁阿威咧而家咧就上到嚟7棟20樓位置啦。睇翻咧就係目前我哋華發官山水而家在賣剩低嘅一個貨源啦，7棟嘅戶型。7棟咧有好咧就有唔好嘅，咁而家咧我哋又同大家去介紹翻啦。咁首先咧我哋又睇翻我哋一個01戶型啦。01戶型咧佢就係會有一個專屬於我哋01戶型一個過渡位啦。佢同04戶型唔同嘅係咧，04戶型咧佢係會多咗呢1-2道門嘅。咁相比於講嘅話，就04戶型咧個私隱性咧係會比較高翻少少。係啦，咁繼續入翻嚟。入到嚟咧，呢一個過渡位咧，我哋一個業主如果係唔影響呢個電商同埋呢個消防通道嘅情況下咧，係可以合理咁去利用翻嘅。大家咧可以喺呢度放翻啲單車仔啊，或者小朋友嘅玩具，亦都係冇問題嘅。包括咧呢兩邊咧，佢都係會有2道窗嘅。咁呢一個位置佢一個通風性同埋佢一個採光性咧，亦都係唔會差嘅。係啦。咁入翻嚟啦，入到嚟咧，呢一個戶型咧，佢係做到108平方4房2廳2衛一個戶型啦。咁首先同大家去講翻啦，無論係買翻華發一個大裝修同埋毛坯都好啦。咁呢一個實木嘅門、智能密碼鎖，佢都係交付到俾你嘅。咁再入翻嚟，入到嚟咧呢一個位置咧，佢又會做翻我一個鞋櫃位嘅位置啦。呢一啲位置咧喺裝修時基本上係同大家已經係遺留好噶啦。如果話大家唔想做翻個廚房，做翻個開放式廚房咧，係可以將呢一個位置去剝咗佢嘅，因為呢一個咧佢唔係結構牆嚟嘅。剝咗佢之後咧，大家鞋櫃咧係可以放喺過渡位嘅，係佢入翻嚟呢一個位置咧，佢就係屬於我哋一個陽改房位置啦。佢係贈送一半面積一個位置嚟嘅，買一半送一半。後期咧，你買翻毛坯咧，個窗咧係需要自己去裝翻佢嘅，需要自己去封翻佢啦。封翻佢咧就唔使話入晒耳啦咁啊。包括佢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全邊嘅一個湖景嘅。好，再入翻嚟，入到嚟咧就係我最中意一個位置啦。佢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南北通透雙陽台一個位置嘅，兩邊窗開翻佢，佢係好斜風嘅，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客廳位啦。客廳位佢個開間咧，基本上咧係達到3.3米左右嘅。呢邊擺翻電視櫃，梳化咧就擺翻喺呢邊。如果大家喺呢度睇電視攰咗，望翻出去咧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內園景同埋一個湖景嘅。嗱，而家俾大家睇翻佢一個景觀啦。咁買翻7棟咧，佢前邊咧就會俾我哋一個8棟同埋9棟會遮住啦。但係咧，
你都係可以望翻少少湖景嘅。退一步咧就海闊天空啊嘛。而且佢7棟嘅價格咧係我哋8棟9棟嘅一半，基本上咧係平咗一半嘅。係啦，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嘅位置啦，佢係屬於我哋一個景觀陽台啦。咁現在咧，我哋繼續入翻去睇翻佢一個餐廳嘅位置啊。呢邊咧就係佢餐廳位嘅，喺呢邊可以擺翻個酒櫃啦，擺翻個長台啦，又或者咧係做開放式咧，係可以做翻一個中島台嘅。再入翻嚟，基本上冰箱做翻個 U 字形嘅廚房啦，包括後期咧呢啲水喉位咧，亦都係幫大家已經係設計好噶啦。同時咧，佢都係帶有2道明窗落去嘅。呢一個廚房咧就唔會話唔通風啊，又好暗咁嘅情形出現。係啦，再出翻嚟呢一邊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騎樓啦，生活陽台嘅。後期大家咧可以喺呢度晾翻衫，做翻個洗衣機嘅。咁佢呢一棟嘅缺點係咩咧？點解話7棟咧會賣得咁平咧？嗱，大家睇翻出去，呢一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啦，但係咧喺我哋前方咧係會有好多一個電塔會出現嘅，同時咧都係會望到我哋7棟對面一個三分景啦。呢一個咧點解就係我哋7棟賣得咁平一個原因啦。但係如果話大家係唔介意話呢啲墳墓景嘅情況下咧，係可以選擇翻嘅。同埋咧呢一個電塔咧，佢係對人體嘅影響咧，基本上係冇乜影響嘅。唯一一個影響咧就係大家咧會覺得視野上邊咧係會受損啦，即係個深度有根刺落去啊。好，咁現在咧我哋入翻去睇翻個靜區啦。入到嚟咧，首先睇翻我哋第一間房間啦。第一間房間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長輩房間啦，擺翻個1.5米嘅大牆啦，係可以做到3邊落牆嘅。包括咧呢邊嘅衣櫃咧係擺喺呢一個位置嘅。同時咧飄窗台咧亦係唔打得噶啦。好，現在咧就睇翻我哋對面一個客廁嘅位置啦。客廁咧佢一個採光性咧會比較光翻少少，因為佢呢一邊有明窗。佢呢邊咧擺翻淋浴位啦、馬桶、洗手盆嘅位置啦，佢係分離得好好嘅。好，再入翻嚟睇翻，入到嚟咧呢一個咧係陽改房嘅位置。後期咧呢一個房間咧改動咧就會比較多翻少少。由地到頂咧呢一埲牆，包括呢一個橫梁咧係需要自己去駁翻去嘅，因為佢係毛坯嘅位置啦。包括後期咧呢一個窗咧係需要自己封翻佢嘅。到時你呢一間房咧就變得方方正正啦。同時咧呢一個景觀望翻出去，如果話唔介意電塔嘅影響下咧，呢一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望到我哋一線一個湖景啦。再入嚟睇翻啦，呢一個房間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主人房咧就可以擺翻個1.8米嘅大床啦，包括咧衣櫃後期設計喺邊度咧？呢邊就可以設計翻個衣櫃嘅位置，係咁拉翻出嚟，唔會話廁所就對住大床。包括呢一個廁所位咧，佢係做到我哋一個光濕分離設計之餘咧，佢一個防水漆咧畫法咧呢一邊咧係已經係幫大家去做好晒㗎啦。咁呢間房可以望翻出去嘅景觀咧，就係望到我哋一個別墅景，同埋正對我哋一個湖景同埋內園景一個位置嘅。係啦，咁呢一個戶型咧就睇完啦。現在咧，我哋就去睇翻我哋一個靈異一個單位啦。靈異單位咧就唔會話對正我哋一個電塔同埋一個墳墓景嘅。如果大家話介意呢兩個情況下咧，我哋可以過嚟睇翻佢呢一個間隔同埋景觀係如何。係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靈異戶型啦。咁靈異戶型咧同我哋靈山戶型咧，佢係面積係一模一樣嘅。佢係屬於我哋一個鏡像嘅位置啦，同樣咧都係做到94平方3房2廳2衛一個戶型。入到嚟咧，呢個位置咧就擺翻一個長一個鞋櫃位啦。咁後期咧呢一個位置咧係會做翻個水管去導去我哋一個廚房個位置咧，屬於我哋一個水管一個總閘位啦，係啦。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經典一個豎廳設計啦，餐廳位、客廳位佢係連埋一齊嘅。開間咧基本上就達到3.2米左右啦。咁華發觀山水區個間隔咧基本上一模一樣嘅。咁我哋最重要咧係俾大家睇翻佢個景觀究竟係如何噶。嗱，
咁出到嚟咧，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成片嘅一個別墅景啦，同埋可以望到我哋少少一個湖景嘅。咁今日天氣咧就會比較靚翻少少，所以望翻出去一個景觀咧都係會比較靚嘅。係啦，咁現在又翻去睇翻個廚房嘅間隔啦。廚房咧冰箱位咧係為啦好俾你做到啦。咁呢一個咧可以做翻個 L 字型嘅廚房啦。廚房出翻嚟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嘅，俾你晾衫擺洗衣機嘅位置。咁後期咧，如果大家嫌廚房細嘅情況下咧，係可以將呢一個位置剝咗佢，通鋪延伸出去封埋個窗。咁你嘅廚房嘅一個實用空間咧就更加大啦。咁現在我哋繼續翻去睇翻嗰個間隔啦。第一間房嘅位置，咁佢呢一個靈異戶型呢一間房咧，佢個朝向咧佢係會朝翻我哋個東南位嘅。現在咧都係已經有陽光直射翻入嚟，佢個採光性咧係非常之光猛嘅。再入翻嚟睇翻佢一個客廁嘅位置啦，乾濕分離咧同樣係做好咗俾大家啦，包括佢個防水啦、工藝啦，完全部都係做好咗俾大家嘅。咁再睇翻我哋呢一個陽台房嘅位置啦，同樣咧都係淨爽半面積嘅。後期需要大家自己去封埋佢。買華發嘅屋苑咧，基本上佢一個改動性咧係非常之多嘅，睇大家咧後期識唔識得設計。咁包括我哋裝修公司裝修華發咧係裝修咗好多噶啦。如果大家話想對照翻啲裝修標準啦，唔知道點裝修情況下咧，可以掃描翻右上角呢邊嘅 QR code 啦，定係翻阿威嘅。阿威咧可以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公司裝修嘅一個樣板間。同埋裝修後一個環境究竟係如何嘅？咁呢一間房望翻出去咧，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成片山嘅一個內園景啦，景觀係非常之靚嘅。好啦，咁現在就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同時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噶啦。再翻入嚟睇翻咧，就係佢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一個空間咧就唔算得好大，擺個米咁大牆啦。我記得有啲業主咧係將一個飄窗台咧係利用翻咗嘅，亦都係做翻個榻榻米啦。咁呢一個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啦。咁我現在咧，我哋就睇完呢兩個戶型啦，同大家去報翻佢一個總價啦。咁首先咧就報翻第一個總價啦，就我哋01戶型嘅7棟嘅2001，佢一個折後嘅總價咧就係616880蚊嘅。首期方面咧就1.5成啦。一陣咧我哋係會將呢一份價格表咧擺喺屏幕上邊俾大家去睇翻嘅。同時咧呢一個折後總價咧，因為現在冇華發工商稅，佢一個佣金升咗啦，我哋咧係會返到幾萬蚊俾到大家嘅，包括現在佢華發工商稅個車位已經係撇咗價啦，9999咧就有2個車位，5000蚊即係4999咧就係有一個車位，呢一個車位咧我哋亦都係送到俾大家嘅，因為目前咧唔知道佢升一個佣金究竟係幾多啦，所以咧如果大家話想知道我哋具體係回贈到俾幾多嘅話，就掃描翻 WhatsApp 啦，聯繫翻阿威嘅，阿威咧就幫大家去諮詢翻大家有需要一個問題啦，係啦，咁再睇翻02戶型啦，咁02戶型咧就係我哋同樣都係20樓嘅，佢個折後總價咧係553380蚊噶啦，咁我估計佢回贈完咧，基本上你51萬咧你就可以入手得到嘅。係啦，咁現在咧，我哋就去睇翻我哋0304戶型啦。0304戶型咧，佢係朝翻我哋一個西南向嘅，睇翻佢一個景觀究竟係如何嘅。好啦，現在咧就上到我哋33樓啦，睇翻緊呢一隻咧就係03戶型嘅，佢一個朝向咧係朝翻我哋一個西南向嘅。佢同我哋02咧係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做到一個鏡像啫，鞋櫃位。入翻嚟咧就係我哋餐客一體嘅位置啦。咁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噶啦，咁我哋最重要咧係俾大家睇翻我哋一個景觀陽台呢個 view 究竟係如何嘅。嗱，大家望翻出去啦。咁佢03戶型咧對比我哋02戶型咧，確實係呢一邊會比較靚翻少少嘅。望到我哋一片嘅別墅景啦，同埋我哋一個湖景嘅，係非常之開揚嘅。咁佢一個朝向咧係朝西南啊嘛，咁往呢一個位置呢一個方向過去咧，佢就係會朝翻我哋一個西邊位嘅。
所以咧佢太陽咧係會直接射翻入嚟嘅，大家都可以睇翻啦。包括我哋頂樓33樓咧，佢上邊咧佢係會有一個玻璃喺度嘅，所有頂樓咧都係會有呢一個玻璃喺度嘅，係做翻我哋一個防曬嘅位置啦。係啦，咁再睇翻呢邊，呢邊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啦，包括打間房啦、客廁嘅位置啦，同埋佢個陽具房啦，基本上咧呢一啲位置都係一模一樣嘅。嗱，再睇翻佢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呢邊咧佢係太陽直射入嚟啦，佢呢一個景觀咧，大家後期買落嚟咧坐落去咧就可以直接欣賞到呢一個景觀啦，係非常之靚嘅。好啦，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就睇完啦，而家同大家報翻佢一個價格啦。咁佢而家折口個總價咧係54萬嘅，比光鮮咧係平咗1萬蚊嘅。基本上咧，你50萬咧你就可以上車得到噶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華發觀山水最終個成交價究竟係如何咧，掃描翻 QR code啦，我哋亦都係會有專車去到你香港屋企樓下嚟接你翻嚟過嚟睇樓，亦都係冇問題嘅。買唔買唔緊要，大家咧一定要翻嚟考察翻佢周邊個環境同埋佢周邊個配套究竟係如何嘅，同埋咧翻嚟睇翻問翻我哋一個最終嘅優惠同埋佢最終一個成交總價究竟係如何嘅。好啦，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睇到呢邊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